大家好，咁啊，鐵鋼現貨咧就係由呢個俄羅斯第三大嘅產金商咧分拆喺香港上市嘅公司嚟嘅。咁將會咧就有第二個礦場咧就準備投產啦。究竟佢嚟緊個發展會點咧？有咩新嘅機遇啦？今日我哋好高興請到公司嘅首席財務官胡家棟先生咧接受訪問嘅。Raymond 你好，你好，郭生。係啦，咁睇翻咧就你哋將會咧都有即係第二個礦場啦 ，KNS 咧投產啦。咁可唔可以首先？介紹一下公司現況咧，即係除咗KNS 之外，我知道你都有一個 Kulinet 嘅礦場啦，已經投咗產啦。咁現況係點樣？同埋即係嚟緊個進度會點樣咧？好啊，好啊。而家我哋公司咧就主要係有三個大型嘅項目嘅。第一個咧，頭先阿郭生講得好啱，就係、是、已經投產咗嘅 Kulinet。咁佢而家年產量咧大概係98万吨嘅鐵精粉。咁咧第二個咧就係、是、我哋最重要嘅一個項目就係 KNS， 咁而家咧就係、是、一個建設嘅階段，咁我哋預計咧大約係2014年嘅下旬咧就可以投產噶啦。呢、這個礦場咧就比起第一個咧會大好多添，年產量我哋預計咧係320万吨一年，所以見到咧就係、是、比第一個咧大3倍以上嘅。咁第三個咧就係、是、Garenskoy 咧係我哋正在籌劃嘅一個礦場嚟嘅，咁。我哋預計咧會喺2015年度會投產，咁到時咧嘅年產量大概係210万吨左右，所以加起嚟咧，我哋希望喺2015年咧就總產量咧係可以去到大約係600万吨嘅。咁啊，睇翻咧，即係由初初一個礦場變做即係有三個礦場啦。嚟緊你對自己本身可能喺個盈利啊，或者係個銷售方面咧個提升咧，會係點樣去展望咧？你哋主要就係我哋而家只係得一個礦場啦，咁變咗我哋真係喺個收入上邊咧係局限咗，就係、是、一個礦場啫。咁未來發展方面咧，我哋去到2014年咧，就會有一個比較大嘅躍進啦。幾個方面去睇呢件事啦。第一就係話我哋已經興建緊呢個礦場，咁正在如火如荼咁樣做緊噶啦。大約係2014年嘅下旬投產之後咧，你見到我哋目標嘅產量咧會係320万吨。咁呢一個礦場投產之後咧，係會帶嚟公司有一個好大嘅機遇。主要係有兩個方面，一個方面咧就係佢嘅現金成本係會較第一個礦場為低嘅，因為佢有個規模效應喺度。第二方面咧就係因為佢離開我哋嘅目標客户群，就係、是、中國東北省嘅客户咧更加接近嚇，咁所以咧喺嗰度運輸成本嗰度咧亦都有一個絕對嘅優勢喺度。咁所以我哋展望就係2014年之後咧，隨住我哋 KNS 嘅礦場投產咧，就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嘅改善啦。Raymond 啊，咁啊，我都知道你第一個礦場啦 ，Kulinet 啦，都已經第三年嘅投產啦。咁我哋不妨都即係睇下佢而家現況啦。咁我知道咧，就呢個礦入邊咧，除咗鐵礦石之外咧，亦都有鈣鐵礦嘅。咁可能即係一般嘅觀眾咧，對即係呢一啲嘅礦物咧，又唔係太過熟悉。究竟即係呢兩種嘅礦石咧，主要嘅用途會喺邊，同埋即係銷售對象係點樣嘅？好啊，好啊。嗱，我介紹一下啦。鐵礦石或者係我哋嘅叫做鐵精粉咧，主要係銷售去中國嘅嚇。咁、我哋亦都好幸運，我哋嘅礦場係非常之接近中國我哋嘅目標客户群啦。如果我哋內部嘅數字睇得到咧，係過去嗰幾年咧，中國係全世界最大嘅鐵礦石嘅進口國。咁你可以見到佢哋過去嗰幾年咧，每年平均嘅入口量啊，係去到7亿至8亿吨鐵礦石嘅。咁點解佢哋需要咁多鐵礦石咧？主要係因為佢哋嘅鐵礦石其實主要嘅用途係我嚟煉鋼啦。咁煉鋼係可以供應俾 下游嘅幾個產業嘅。第一就係包括係房地產啦，嚇羅文鋼係我嚟起樓啊、起基建項目啊。第二就係有其他嘅工業用途，包括係造車啊等等。咁所以你過去見到國內嘅生產總值。每年咁樣樣遞增，而即係講翻遠少少嘅，可能講緊係每年10至12% 嚇。近年咧雖然話有所放緩，但係咧都可以去到7至8% 嘅增長。咁所以咧喺國內為咗支撐呢個經濟嘅發展咧，係會不斷咁樣需求呢個鋼材同埋鐵礦石嘅。
咁第二樣，頭先阿郭生講得好啱，就係、是、我哋其中一個產品咧，就係、是、鈣鐵礦或者係叫鈣晶粉我哋。咁其實入邊有啲咩嘢喺度咧？入邊主要係有鈣嘅成分喺度。咁鈣嘅成分係我嚟做啲咩嘢嘅咧？包括我哋日常用嘅眼鏡啊，或者係手錶入邊會含鈣啦，嚇提煉一個鈣嘅輕量嘅金屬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人唔知道咧，鈣嘅用處咧，喺提煉鈣呢個金屬咧，只係佔成個鈣嘅用量咧低過10%嘅，有超過90%咧係喺工業用途，係愛嚟做一啲鈣白粉或者係製造一啲白色嘅添加劑，包括係啲咩咧？牆上邊嘅塗料啦，我哋日常接觸嘅紙張啊、恤衫上面嘅白色啊、牙膏啊等等咧，都係會用到鈣白粉嘅。咁所以亦都係受惠於國內嘅經濟增長啦。咁呢啲工業用途啊嘅嘢咧，就喺過去咧亦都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增長，同埋喺需求上面咧都幾強勁嘅。咁我哋嘅銷售隊伍亦都將我哋大部分嘅鈣晶粉都係銷售去國內嘅。咁啊，睇翻咧就 Kulinek 咧都喺俄羅斯嘅邊境啦。頭先咧提到啦，係黑龍江省附近嘅邊境地區。咁啊，好明顯咧，就相對澳洲或者巴西咧，會即係嗰啲礦石嘅運輸嘅成本咧，會有幾大優勢。可唔可以即係比較具體啲講下，即係究竟你哋喺運輸上邊咧，同即係澳洲或者巴西嘅礦場咧，會有啲咩優勢喺度啦？可以。如果我哋睇翻個運輸嘅地理位置嘅優勢先啦，咁我哋的確係喺個黑龍江以北嘅地方嘅啫，咁所以咧喺距離我哋嘅目標客户群中國都係一個非常之接近嘅一個地方，相對我哋嘅競爭對手喺巴西，即係超過20,000公里，或者係印度同埋澳大利亞嘅競爭對手咧，佢哋即係7,000至8,000公里嘅一個水路嘅運輸。咁但係呢樣嘢係唔係完全可比嘅，因為我哋係用鐵路運輸嚇，咁我哋有個優勢就係咧，我哋所有嘅礦場咧都係非常之接近俄羅斯現有嘅一啲鐵路嘅，包括係好著名嘅西伯利亞鐵路，一條超過100年歷史嘅一條鐵路嚟嘅。咁我哋大部分嘅貨物咧都係通過呢個西伯利亞鐵路咧，由俄羅斯嘅境內係運到去一個中俄嘅乾貨嘅一個交貨點，叫做須芬河市，係一個黑龍江嘅一個城市嚟嘅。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我哋比起其他競爭對手咧，的確係一個絕對嘅優勢喺度。咁啊，睇翻咧就你舊年嘅業績咧，個營業額咧就有個明顯嘅上升啦。咁但係即係個虧損咧就有少少擴闊嘅。咁主要嘅原因會係邊度啦？同埋即係今年上半年都見到個虧損有啲收窄。咁你哋採取啲咩措施咧去即係改善翻啊？好。Matthew 講得好啱，就係、是、我哋過去咧係錄得呢啲虧損嘅，但係呢樣嘢咧其實都幾普遍嘅，尤其是係一啲中小型嘅礦業公司喺一個高速發展嘅階段咧，係會有咁嘅情況。我陣間再翻嚟回答你個問題啊。但係如果你睇翻未來嘅發展，就係2014-2015年嘅時候咧，隨住我哋 KNS 投產，我哋嘅成本係會降低。咁再加上咧鐵礦石嘅價格咧維持喺一個現水平嘅話咧，我哋亦都好有信心喺2014年之後咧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嘅一個改善啦。嚇咁點解會有一個虧損咧？就主要係因為我哋係鋪墊緊喺未來嘅發展嗰度，咁所以你見到咧。在我哋未來KNS 將會上馬啦，Garenskoy 嗰個項目亦都係籌劃緊啦。咁但係即係理所當然就係我哋而家已經有一個隊伍喺度做緊呢樣嘢，咁所以咧喺公司嘅層面咧，亦都有一定嘅開支喺度嘅。但係隨住我哋未來嘅發展同埋未來項目上馬咧，呢、這個情況絕對可以有改善嘅。咁啊，頭先講開鐵礦石嘅價格啦，咁我諗好多投資者都會睇到過去幾年都有一啲嘅波動喺度啦。咁你哋公司點樣預期將來嘅鐵礦石價格咧，會喺啲咩水平咧？會唔會即係會有翻一啲嘅反彈嘅情況出現啊？
鐵礦石的價格過去那幾年的確是波動得挺厲害的，即是由高位可能是講緊超過190蚊一噸，去到低位可能是90至到100蚊一噸。咁主要的原因是因為供求，因為即係價格呢樣嘢永遠都是由供求 去定奪嘅。咁至於我自己嚟睇，就係如果你睇翻最近呢一個季度，鐵礦石嗰個價格啊，天津嘅到運價係一個最透明嘅一個價格嚟噶，咁都係維持係一個130至到140蚊嘅水平。今日嚟講咧，呢個天津到運價大約係131蚊，咁比起過去嗰幾個季度咧，其實已經係有一個漲幅添啊！今年年頭我哋咧見到個價格反而係去到110至到120蚊左右，所以你見到而家暫時嚟講咧，國內嗰個需求絕對可以支撐得到呢個價格嘅。咁至於未來個情況會係點樣咧？我相信都係比較平穩嘅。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哋知道國內嗰個中小型嘅鐵礦石生產商，佢嗰個現金成本咧，大概係100至到110蚊左右。咁如果現貨價係跌得低過110蚊嘅話咧，佢哋基本上係無利可圖，佢哋就會暫停生產。咁如果暫停生產嘅話，就會令到個供應咧係少咗嘅。咁從而咧個現貨價咧係會上翻去，咁所以我係比較有信心，同埋同意而家市場上面好多分析咧就係話價格咧係唔會跌得低過100蚊嘅。咁啊，睇翻公司自己本身啦，咁今年年初咧都做一次嘅配股啦，集資咗成18亿啦，咁啊配股俾呢個進安啦，同埋就呢個吳礦嘅，咁可唔可以講解一下今次嘅配股行動咧，同埋對將來公司有咩好處啊？可以，今年年頭我哋就公布咗呢個交易啦，我哋引進咗兩個國內嘅有名嘅一個企業，係行內嘅一個專家添，五礦我諗大家即係唔需要介紹啦，國內一個龍頭嘅一個礦業公司，咁進安其實係一個咧喺行內知名嘅大宗商品嘅交易商，佢其實喺香港咧已經扎根咗超過20年，從事大宗商品嘅交易嘅。咁佢亦都進口好多鐵礦石啊、焦煤啊去國內嘅。咁我哋即係除咗頭先阿郭生講話即係募集咗18亿嘅資金啊，以發新股嘅形式帶咗佢哋兩個入嚟做我哋即係股東之外咧，我覺得更加緊要嘅係我哋看重佢哋兩個喺其他領域上邊嘅協同效應。第一，他們兩個呢跟我們除了在這個股東層面的合作之外呢，是會有一個承購的協議的，就是說我們在未來鐵礦石的生產上面呢跟他們有一個15年的一個承購協議，他們呢會幫助我們去銷售我們的鐵礦石呢去國內給鋼廠，在這個方面呢就絕對令到我們有一個銷售上面一個保證。第二呢，就是我們可以通過五礦同埋進安喺國內嘅網絡咧，更加了解得到國內嘅情況，包括係鋼廠嘅需求啦、價格上邊嘅敏感度啦，同埋咧其他交易對手嘅情況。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係我哋非常之高興可以同五礦同埋進安合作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咁或者嘥少少時間去介紹一下五礦同埋進安啦。頭先講過五礦企榮咧，就係一間中國五礦嘅一間直屬嘅公司，喺香港嘅公司嚟嘅。咁係佢作為今次嘅投資嘅主體，完成咗交易之後咧，佢大約係會攞我哋4.5%嘅股權嘅。咁進安咧係一間民營企業，佢哋咧嘅業務咧都遍佈香港、中國、泰國、澳大利亞同埋南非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好開心，亦都好歡迎佢哋兩個咧作為我哋嘅股東。好啊，今日好多謝咧鐵礦現貨嘅首席財務官啦，胡家棟先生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多謝曬你啊 Raymond。多謝曬。咁啊，嘉賓咧個人意見咧，自作參考啦，並不構成呢個投資建議噶。咁投資者應該留意啦，投資係涉及風險㗎。